哇，好嘢！ 711喎，哦，711，哦，即係 V611、V811。我兩款歐洲列車坐齊晒啦，哈哈！來自歐洲的 A 型列車。應該睇下東涌嗰個咩東涌線嘅新站喎，我覺得係右手邊見到嘅。哇！係有一個新站，之前我 send 嗯。都係一樣360度無死角影拍出。哇！小心到門喎，係啊，小心到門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青衣站好似相反咗方向喎，呢兩邊，呢邊機場快線嚟嘅，嗰邊就東涌線另外一邊，好似相反咗方向噶嘛，去青衣站呢段路。兩邊都有嘢睇喎，而家。我呢度係愉景灣嘅巴士總站，呢個係巴士總站。啊，有一架男人咯，男人。哇，兩邊都有嘢睇喎，而家。你有的寫字。呢個 B 好似 B5 定 B4 去到廣州大型呢度。應該係咯，B5 咯，B4、B5 係嘛？B5啊，邊間公司啊？好似係大嶼山公司。魚巴。唔係愉景灣喎。唔係愉景灣，係魚巴。但係如果愉景灣嘅話就正咯。係 B5。城巴嚟喎。嗰啲城巴？哦，城巴啊！仲啲迪士尼樂園添，仲要係應該係城巴機場快線。唉，成日見唔到個 K train 先陣間。好啊！咦，
有車咯喎，對面好似啊卡夫。有車。咦？812，我要11喎，我哋11喎。712喎。712，612，812咯，嗰架係啊。間唔係愉景灣南運嚟去 B 嘛？咁嗰間巴士公司去齊晒再咪嚟個機場快線巴士都好啊，港鐵巴士又有得參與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反正間公司都坐過，除咗愉景灣南運之外，間公司我都坐過。係喎，第時中間好似加多個小蠔灣站。哇！正喎，好重。小蠔灣車場。係啊，停咗架 Q 車。啱啱近咗，啱啱我見到嗰個緊急月台，係啊，係咪有個緊急月台啊？啱啱有個係。有冇咧？哇！好快啊！全部都係黃色。係啊，呢度起緊小蠔灣站啊！呢度而家係啊，起緊啊！之前公司會停咗呢度啊？係啊，應該係啊。我叫 K-Train 停咗喺度，一架 Car Train 停喺度。嗰個市區線㗎，嗰個市區線嘅嗰啲係。咦？有架 K-Train 甩開咗喎！喂，我見到架東涌線一架。我見到一架東涌線 Q-Train，兩架市區線 Q-Train，應該都係荃灣線或者港島線嘅，估計啦嚇。又係緊急嘅頭喎，又係 Caf。K-Train 係以後我哋學，如果咁講嘅話，係咯，1/4機會。不過有兩架 K-Train 停咗喺車廠，就應該等陣先幾多啊？應該1/5機會咯。呢個少。係咯。咦？上邊有個 Caf 啊！不過應該啱啱出嚟啊，繁忙時間㗎。原先一個好似好大條啊！係啊，應該係啊。第時會延去呢個位啦，我去影呢。呢支奧運站嘅個設計，好似奧運站喎，嗬。好似我。係咯，嗬。咦？唔係喎，呢度正常應該同機場快線分開咗㗎嘛？呢度。一係喎，呢度附近應該都會起翻啲嘢㗎。唔似商場。如果呢度話，隔離新鋪嘅路軌咯。接駁翻埋啦。即係，所以呢度會限咗速咁解。所以咁啊，解釋咗點解呢度會限咗速咯。
熟習翻個環境應該係。之後可能延線添，到時東涌線應該有11個站。哇！翻嚟啦，有嚟卡喎，又係卡，咁 K 出一定係我哋後面啦。後面應該係 K 出嚟㗎啦，走埋添啦。即係我哋如果 miss 咗呢架，等下一架就應該係 K train 嚟㗎啦。